而家通常10日8日先去一次街買餸，咁今日啱啱去咗超市啦，所以今日就有新鮮嘅魚食啦。今晚我會整個清蒸鯇魚，咁材料有一嚿鯇魚腩啦，一啲薑同埋一啲葱。咁有網友咧就話我之前嗰隻蒸魚碟咧就太過厚，咁我今日咧就特別揀咗一隻薄嘅碟。咁呢隻碟咧係骨碟嚟嘅，所以都比較薄，但係佢有一個唔好處就係佢唔係蒸魚嘅碟。咁個魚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吸乾水。水滾落鑊啦，我哋大火蒸佢8分鐘。咁用個切熟肉嘅砧板切啲薑葱。咁仲有分零2分鐘嘅時候，我哋就燒熱啲油。咁依家蒸咗佢8分鐘，試一試佢熟唔熟先。仲爭少少，蒸多佢2分鐘添。依家係蒸咗佢10分鐘噶啦，咁試下佢熟唔熟先。咁可以夾起嗰啲碟底嗰啲葱。咁倒咗啲魚汁佢，咁灒翻啲滾油落去。咁趁呢個汁鍋呢仲係熱嘅時候呢，加啲蒸魚豉油，響側邊淋翻入去。